好啦，今日咧我哋咧就試下用呢一個咧係呢個 Coke Zero， 即係濕 LG 嘅吸塵機嘅一個特別嘅配件，就係一個即棄式嘅拖地頭嘅套裝。咁呢個套裝咧好似冇乜人講過，咁我買咗翻嚟咧睇下啦。咁佢咧仲有4個呢啲咁樣嘅好似人哋嗰啲除塵拖把入邊嘅濕拖嗰啲布，咁呢2個咧就係裝呢塊布嘅一塊墊，咁就我哋呢邊咧就裝落去個吸塵機嗰度嘅。好啦，咁我哋拆開呢個乜嘢啦。好，就呢個就係布啦。其實咧佢唔係4塊嘅，呢度有20塊嘅。咁咧計你左邊同埋右邊咧夾埋咧就係20啦。好，第二樣嘢就咩咧？第二樣嘢就係呢塊拖布啦。好啦，咁咧首先咧，你呢度分2邊啦。咁呢一邊咧就係黐嗰啲紙嘅，呢一邊咧就黐部機嘅。咁佢整濕咧都好 casual， 最緊要咧係要整濕佢嘅啫。跟住咧就求其就唔好大扭，佢就話咁樣求其接翻啲水出嚟咧，咁就得噶啦。即係唔好接到佢好勁，佢就話就係咁樣，因為佢驚會影響到咧呢一啲膠啊，因為佢呢一個魔術貼咧係膠嘅，佢唔同之前啲抹布咧嗰啲係布嚟嘅。咁佢就即係撳翻少少水出嚟啦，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將呢塊布嘅呢一面黐落呢度，咁咧就跟翻呢條螺絲個位咧，同埋呢個圓形圈咧就定位，咁就破呢個位啦。好，跟住咧裝水呢度啦，都係一如以往啦，拆開呢個嘢啦。咁我哋去裝水啦。好，裝完水翻嚟啦，咁咧可以將呢個嘢咧扣翻落去啦。咁啊，確保呢度咧就閂咗個 stop 先啦。好，跟住就終於嚟到呢嚿嘢啦，咁終於可以拆啦。好，拆出嚟咧就咧，其實佢係呢一啲摸落去咧就係一啲真係一啲好似濕紙巾咁樣嘅嘢嚟嘅。好啦，咁呢度應該係有多一份嘅，係咪？唔係喎，佢唔係喎，唔係有多一份嘅喎，係佢真係有幾層嘅嘢為之一體嘅喎，有兩層嘅紙巾為於一體嘅喎。好啦，咁我哋就可以黐落去啦。因為之前已經濕咗水啦，咁佢一黐落去咧就已經有少少黐力噶啦。好，跟住攞另一塊啦。咁咧記住啦，用完咧一定要閂埋呢個嘢，因為呢啲乾得勁快。因為以往吸地除塵至多把嘅經驗咧，呢啲如果稍為漏咁個嗰啲魔術貼漏咁個窿咧，你就會出事噶。好，咁咪有黐啦。咁佢就有啲似啲布嘅，一黐咗之後咧，呢2個就會黐，即係就會緊密咗嘅。因為佢大過後面嗰塊墊少少嘅，咁佢結果就2個都會重疊少少。咁你喐定有少少啦，係啦。好啦，咁有個心得嘅就係咧，如果用呢個吸塵機咧，最好濕拖嗰個位置咧，就你唔好濕拖佢先。如果見到有塵咧，你就應該慢慢，因為其實佢個吸塵口前方咧，先至係呢個吸塵嘅位置啊。咁所以咧，如果你濕拖咗咧，佢就會黐實嘅。所以好似而家咁樣咧。嗱，如果見到條頭髮喺前面，
咁你一慢慢埋去，咁啊前面嗰位一咁樣咗個頭髮先至再濕拖，咁就最好啦。如果唔係呢，你唔小心吸過咗呢，就唔得噶啦。好啦，咁另外呢，如果再好似呢個咁樣有啲垃圾喺度，咁你就試下咁樣擺喺度，由佢喺上面冇喐，嗱，亦都好似呢個咁擺喺上面冇喐。咁而呢一個呢，吸塵嗰個即棄嘅呢一個紙呢，其實呢個效能都幾好嘅，因為佢係有啲清潔液喺上面嘅。咁你就咁擺喺上面喺度轉呢，一陣間呢，咁有少少頑固嘅色呢，其實佢都可以抹得走嘅。咁呢啲咁嘅木地板呢，係冇乜問題嘅，佢可以睇下呢個效果。